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 Vancouver Podcast 嘅，咁個 case studies 嘅，咁我拍檔咧就係 Nicole Chan，咁我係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咁我哋呢個 series 咧就睇下聯邦法庭一啲司法覆核嘅 case 嘅，有兩個目的啦。第一個咧就睇下聯邦法庭點樣去演繹移民法，第二咧就係睇睇呢啲申請人點解去佢哋嘅移民申請俾人哋拒簽，然後申請司法覆核啦。咁從中咧係目的係提高我哋申請我哋客人嘅移民申請嘅成功率嘅咁樣。咁我直接去睇睇呢個 case 嘅 background 先。咁呢個申請人咧，佢就係2003年咧就攞咗一個3年嘅學生簽證咧，就去加拿大讀書嘅留學啦咁樣樣。咁佢咧就係2005年咧就同一個加拿大人結婚，咁嗰個加拿大人就申請佢做 PR，咁我哋即刻做咗 PR 之後咧，佢就即刻同呢個人離婚，咁2012年咧就係同佢現任丈夫結婚啦咁樣，生咗2個小朋友嘅咁樣。咁2014年咧，咁佢第一段婚姻咧就被 IRCC 查到咧，佢一個係假結婚嘅，為咗移民而結婚啦，咁樣叫做 marriage of convenience。咁咧佢就係要佢即刻離開加拿大。2017年佢離開咗加拿大啦，咁樣。咁嗱misrepresent 啦，話佢咧就係5年之內唔可以再申請移民嘅咁樣。咁佢都掛住小朋友喎。17年離開咗之後咧，即係佢 A40。即係 misrepresent 咧，就係去到2022年之後咧，先至再可以申請嘅。但係佢真係太掛住個小朋友啦。咁佢2019年2月咧就係申請永久居民啦，咁樣再申請個temporary residence permit 嘅咁樣。咁就當然移民官就話：喂，你未夠時間喎，2022年先可以再申請啊，有個 exclusion order 啦，咁樣因為你嗰第一個 PR 嘅時候係假結婚啊嘛，咁 misrepresent，而嗰個 TRP 都 refuse 埋喎，咁樣，咁佢就申請司法覆核啦，咁樣，咁司法覆核係批咗嘅，你高請你同我哋分析下點解法官批佢嗰個 TRP 司法覆核個 TRP 嘅 refusal 咧？嗯哼，其實好簡單，佢個司法覆核點解批咧？就係因為嗰個 officer 個 refusal 入邊咧，就嗯話咁佢啲小朋友個 best interest 咧就應該考慮咗噶啦。咁嗯然後佢就話呢個申請人當初決定咗有呢個小朋友咧，佢就應該嗯已經知道咧，佢嗰陣時係假結婚嚟加拿大嘅咁樣。嗯嗯咁個法官就睇到呢個 refusal reason，佢就話：咁其實你真係冇考慮到小朋友個 best interest 喎，你點樣可以解釋一個媽媽見唔到佢個小朋友係對呢個小朋友係最好嘅選擇嚟嘅咧？咁樣嗯係啦，再加上就係個 officer 係話，即係個申請人當初有呢個小朋友已經係一個錯誤，即係咁樣就比較上過分咗啲咯，係啦。嗯，咁所以點解佢就批咗呢個司法覆核？係啦。哦，OK，明白。多謝阿尼高同我哋分析。咁希如果你個親戚朋友想聽嘅，歡迎同佢哋 share 啦。如果你有其他 topic 想我哋做 research 嘅，喺我哋嘅 comments 嘅留言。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 啦。咁如果你覺得Nicole 想俾你一個private consultation 嘅，請你 PM 我哋去 arrange 啦。下次再見，拜拜。